唔好話我係標題黨，因為一般遊客斷估都唔會摸到呢個地方。呢個地方咧，佛山市嘅禪城區啦。咁睇翻地圖咧，佢就係叫江交公交橋嘅位置嗰度。咁成個夜市咧，其實就喺個橋底裏邊圍住一個圈。嗱，睇下現場幾多本地人喺度幫襯，我諗遊客都係得我哋咋。好，我哋即管行個圈睇下現場到底有啲咩食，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好，我哋繼續去啦。行過呢一檔咧，就俾啲霓虹光管吸引住，寫住脆皮燒雞喎，一隻隻吊晒喺度咧，就準備去拎去燒啊！行過都聞到好香啊！一陣間睇下過嚟幫襯買翻隻先。行過隔離咧，就見到糖水檔口啦。唔知係咪佛山人真係好中意食甜嘢呢？周圍都會有糖水鋪啊、糖水檔口咁，而且形形色色，真係好多選擇俾大家慢慢揀嘅喎。再行過少少就見到呢檔深夜街頭泡麵，佢哋賣咩呢？就係啲韓式嘅即食麵。咦，都好多選擇俾你揀喎！宵夜真係唔錯，暖粒粒飽飽地咁。再行過啲，我又見到新嘢啦，印度飛天薄餅。咦，點樣飛天法先？咦，但係望落去其實好似泰式香蕉餅劇咁啫喎。佛山咧仲有一樣好出名嘅嘢，就係食魚生。不過就唔係日本嘅魚生，係可能係佛山本身嗰啲鯇魚，用啲鯇魚嚟切片起嘅魚生。而問翻老細咧，其實覺得佢都係用咗好多種唔同嘅鯇魚咧，整成魚生咁俾大家食嘅。大家都可以見到啦，現場係即刻叫就即刻切，逐片逐片咁切開晒俾大家去試下到底好唔好食嘅。不過老實講，我食慣鹹水魚啦。行過少少，見到呢檔係開得最大嘅一檔，佢做鹽焗海鮮嘅，有羅氏蝦啊、生蠔啊、花甲啊、蝦啊、海螺乜都有啊。即場見到咧，全部咧都好似好新鮮咁。咦，好吸引喎！喺呢度揾啲嘢嚟食下先，睇下正唔正都好喎。說時遲那時快，一叫到10分鐘之後，哇！喺熱辣辣嘅花甲就上台啦。望落去呢，佢都好似好大鍋咁，因為佢聲稱呢就係有1斤，而1斤呢都只不過係賣48蚊啫。咦？不如趁熱我哋試下到底正唔正先。話咁快生蠔都上台啦，咦，睇下先，而細細隻，不過68蚊半打，仲想點啊？食完海鮮之後都飽飽地，但係都要再睇下附近仲有咩食㗎嘛，係咪？好，牛腩麵，咦，都好多啲飽肚嘅麵食。隔離呢檔呢，炸蘑菇，咦，炸到幾個款式都唔錯咁喎，一陣間買啲返外賣先。做個總結先。位置方面呢，呢個江灣公交橋底夜市呢，其實呢都真係有少少隔涉啊。因為可能我哋本身都係遊客，唔係太識路嘅關係啦。咁其實呢，我相信呢都係應該都需要係打啲出租車過嚟比較方便啲啦。咁現場環境係真係好熱鬧嘅，好似我哋以前香港嘅打冷檔、夜檔咁啊。而家香港都比較少見。而現場見到好熱鬧啦，好多本地人都會喺呢度幫襯啊，食下宵夜咁。而環境方面咧，都叫相當之衞生啊，唔會見到周圍都係垃圾啊，或者係周圍都係一啲亂咁抌嘅骨頭啊、廚餘之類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坐喺度咧都食得好安心嘅。好啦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先，拜拜。